沖繩咧，大家去旅行都可能去唔少，咁你哋又知唔知佢個面積有幾大呢？咁沖繩個面積咧，大約有2271平方尺啦。咁而香港咧就有1106平方尺嘅。咁至於居住人口啦，咁咧沖繩咧大約住咗140萬人啦。咁而香港咧就大約住咗750萬人。哇，唔計由自可，一計咗條數出嚟，發覺香港真係好逼，好多人，好逼好多人啊！唔怪得知香港人咁中意去旅行啦。我嘅頻道主要係介紹大家吃喝玩樂買女仔揸車嘅頻道嚟㗎，有興趣嘅話睇片之前記得訂閱啦。哇，個景幾靚，個天幾藍，我行去攞車嘅時間發現原來會有蛇出沒㗎。好正啦，加埋佢。哇！好正啊，好正。好正。Yo yo。有嘅，又買多碗蟹湯啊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有歲啊，歡迎翻到我嘅 channel 啊！我嘅沖繩之旅咧已經去到尾聲啦，今日第4日啊！咁我哋而家咧出發去一個景點啊，叫做萬座毛啊 ，Go go go！ 哇，個景幾靚，個天幾藍，我完全冇整過任何嘢㗎。好曬啊，眼都擘唔開啊！萬座毛嗰度咧有2個停車場㗎，如果第一個 full 咗咧，都有第2個選擇。想知佢寫乜嘢，所以特登 Google 咗。萬座毛係沖繩一個景點嚟㗎，佢個外形咧好似一個象鼻咯，又咁啱係個山邊喎。It looks really good. Ah, thank you. Wow. 世界奇妙之處咧，就係你有好多嘢係估唔到噶。行去攞車嘅時間，發現原來會有蛇出沒噶。萬座毛咧都有一個賣紀念品嘅鋪頭噶。喺俾錢之際，都想同大家介紹翻呢一個我喺淘寶買嘅桃紅色裝日本 Converse 嘅包包，又靚又好用啊！去完萬座毛之後咧，就由我驅車去呢個美國村啦。好享受喺日本揸車啊！真係，香港如果都可以咁就好啦。到達了，好熱啊！好彩有啲風。喺芸咁多餐廳之中，我哋揀咗食龍蝦。我揀蠔㗎，食啊，我正啊，我都好中意食生蠔。好，Go。喺日本咧，魚生食得多，海鮮真係好少食，今次真係第一次。原本想出去影個景俾大家睇㗎，不過我問咗佢，佢唔俾就影唔到啦。哇，好大隻喎 ，OK 喎。哇 ，OK，thank you。佢啲裝修咧，唔知以為真係去咗美國啊！好肥美嘅生蠔啊，睇到都流口水啊！我哋嗌咗海膽焗龍蝦。由於我哋太中意食蠔啦，分別嗌咗生蠔同熟蠔。龍蝦湯。龍蝦湯咧又係超級正啊！啖龍蝦肉啊，好濃味啊！すごい！哇，咁樣講啦，好正啦，加埋佢。哇！好正啊，好正！好正！哇，好街頭 feel 啊！好後悔當時冇買翻件添。美國村啲嘢咧真係好美國啊！但係竟然一樣嘢都冇買到啊！咦，又係你啊，立山！裏邊好多隻㗎，原來好多黑膠碟啊！行完呢度，我哋就 shopping 完啦。期間呢，我哋收到風呢，話會有煙花祭嘅，所以我哋就去睇啦。Yo yo， 又有。之後先知呢，原來唔係咁遠㗎，美國村本身都有㗎，我哋就衝去睇咯。
我兩邊雙輝影。睇完煙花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一間叫做回轉壽司市場度食嘢啦。Google 總評分有4.2㗎呢間。我覺得反而呢啲舊式嘅鋪頭呢，啲嘢食會仲好食㗎。嗱，臨快啲點嘢食先。嗌咗個蟹湯啊，不過見到好多我唔中意嘅青色物體。一粒帶子呢，勁肥美啊，好好味啊！有嘅，估唔到，係真係好搞笑。早晨啊，今日最後一日，第5日就嚟返香港啦。最後一日，我哋出發去柏港魚市場食魚生，夠晒新鮮啊！我一個買兜帶子，哇，好正啊！今次嘅目標係要揾翻我多年前喺東京食過嘅大拖羅嘅質感，入口即溶啊！我想要一啲拖羅，有啲肚餓，唔理咁多，買咗一盒雜咁嘅食住先。一路係咁食，一路係咁塞入口，好好味啊，好鮮甜，好正啊！哇，醬卜卜嘅生蠔啊，好正啊，肥美啊！之後再買咗呢啲，係咪好正呢？係咪望到都想食啊？哇！又買多碗蟹湯啊！呢個外形呢，望落去正過琴晚嗰碗啊。不過個味呢，就鹹過琴日嗰碗咯。咁係免息嚟。最後一役大戰歐力！哇！衝啊！沖繩確實買嘢嘅地方唔多，就睇下歐力有冇收穫啦。Oh no！ 最終呢係 Gap 度買咗嘢，都算有啲收穫。買到嘢啦，耶！我嘅沖繩5日4夜之旅完啦，嗰度呢有大大嘅陽光，放鬆下 relax 下，真心正啊！多謝晒大家收睇啊！如果覺得我都拍得唔錯嘅話，麻煩可唔可以訂閱、分享、讚好啊！下次見，拜拜。